Hello，今日整嘅係酸辣番茄牛肉煲。呢個係喺網上面學嘅去番茄皮嘅方法，試一試。實踐證明呢個方法係需要啲耐性嘅，會都幾容易搣。呢個方法係 OK 嘅。跟住將番茄切細粒粒。沙煲已經興咗啦，落少少油落，放兩片薑，捽一捽勻佢，落埋啲蒜米落去，輕輕爆爆佢，落埋啲番茄落去，落啲番茄醬。加少少水，撩勻佢。點解呢個菜要落薑呢？因為我哋有啲金針菇係冇出水嘅，今次咁可以去咗嗰啲寒氣。跟住落豆腐，將佢戒成咁樣一塊塊，倒落去。落埋啲粉絲落去，落少少小米辣落去先啦，等佢煮一煮出味，咁就有少少辣味。跟住將撈好味嘅牛肉鋪上面，再落少少鹽添，其他調味料都唔需要落㗎啦。吸蓋，燜一燜佢。好啦，開蓋，最後落埋少少嘅芫茜同埋小米辣落去點綴就得啦。哇，香噴噴啊！呢個菜酸辣開胃，保證你食多碗飯啊！